後見完嗰張之後覺得好離譜。我覺得喺微博見到呢件，即係我係開始學書法，咁所以就順手做老師教我寫一張咁樣。我今日學嗰個隸書嚟嘅，寫嗰個，專寫咗3個鐘頭。有冇係第幾張嚟㗎？第3張呢張係，之前唔係啊，因為得3張呢支好貴，我買咗3張，跟住我哋寫嗰啲，其實你叫草紙我想講㗎，嗰啲寫乜字嘅字，唔係啊，宣紙啊，係啊，草紙係喺廁所用嘅。所以如果開始學嗰啲畫整圖咧，最難寫我覺得嗰啲係啊，真係學我覺得。你係咪寫張連生貴子俾自己啊？咁又唔會，我覺得係財源廣眾同埋生意興隆。我呢排我寫開生意興隆，咁所以我寫咗3張。咁咧我老闆就嚟生日啦，咁我諗住係寫咩俾老闆啊？生意興隆，呢個就慳咗啲。係啊，一次咁樣老師咪不如寫咗2張啊？實中意嘅呢啲嘢，我中意啦。咁我覺得好會寫一張，我寫3張，一張送咗俾 PIG，一張送咗我老闆生日，另一張咧就睇下。鎮店之道啊！我老公係咪掛住你連生貴子，所以？唔係，因為佢個人冇我咁定，我就個人就集中力強啲。獅子座咧真係叫嘅，冇我咁有耐性嘅。中意生意興隆定唔生貴子？我覺得佢1分鐘生意興隆嘅，我都想佢生意興隆嘅，咁所以生意興隆先。生意興隆就 OK 啊，我覺得自不然啊，呢度好開始啊。下個月開志明春嬌啊，因為志明春嬌裏邊仲未結婚生仔播出，係咪志明春嬌？係啊，流咯。係啊，係啊，生意興隆先啦。結完婚又要禁欲，唔係，咁做人有啲次序嘅，我又即係有啲人生次序咁樣嘅，有嘅時間啊嘛，你睇下，明唔明啊？咁樣聽咗佢時間，你幫我寫時間啊，我真係下一步冇得撈啊！以後你哋嗰啲揮春，我諗住你自己解佢啦，即係我寫定晒俾 Mavis 俾你哋咯，喂幾好有心，唔係佢真心寫㗎，寫好貴㗎，係啊！你唔好用草紙寫。